要問下你嘅新歌《不散筵席》啦。係啊，《不散筵席》呢首歌咧真係好感恩，係PolyU 嘅 CPCE 咧，佢哋想推動呢個生死教育啊，所以咧就揾咗我去唱呢首歌啦。因為佢都覺得我嘅背景有啲即係可以表達到嗰首歌啊。即係我媽咪喺我32歲嘅時候過身啦，咁我嗰陣時都係12歲，咁所以就會覺得啊，應該會好識得點樣去嗰個對於生死啊、離別啊個睇法咁樣咯。同埋你自己又有自己嘅下一代啦，又有自己嘅小朋友，即係有孕育一個生命出嚟，跟住上一代可能即係媽媽走得比較早啲，係啦，跟住自己又變咗成媽媽啦，所以其實喺你嘅歌入邊咧，我見到有好多嘅葬禮啦嘅場面啦，跟住有好多嘅眼淚啦，好多嘅鮮花啦，好多嘅陳述啦，係啦，其實嗰個 ideas 係點樣嚟㗎？其實咧係個即係有個導演啦，咁佢聽完首歌之後咧，佢就好想咧，即係佢俾我睇嘅時候咧，就如果有一個演員就係、我就好似一個旁白，就係、一個講一個生死咁樣，一個演員咧就係、演繹嗰、個你可以代入係你自己對於嗰個喪禮嗰個係你自己，又或者嗰個係你屋企人，即係咁樣。咁所以咧，我睇嘅時候唔得喎，一定要揾個好戲嘅人喎，咁啊個個都問我，不如揾你老公啦咁樣。咁我唔得啊！如果揾老公嘅話咧，可能咧變咗係一個笑嘅 MV。唔係呢個係你自己諗嘅啫。我老公都係咁講，我老公都係 OK， 喂，唔好搞我好唔好啊咁樣啦。跟住之後就喺度諗啦，唉死啦，揾邊個咧？如果揾唔到咁點算咧？咁啊揾唔到啊，導演話咁揾唔到，不如你一個演晒咯咁樣。咁唔得啦，即係逼我一定要揾嘅啫咁樣。咁啊，跟住之後喺度拗爆頭啦。跟住我老公嗰陣時啱啱做完棟篤笑，咁啊啱啱見到阿康仔我就。喂，呢個人咁好戲，冇理由唔揾佢啊！又攞獎又成啊嘛，係咪？咁我就膽粗粗咁樣就 send 個 message 我話：我呢個 MV 真係好想一個係好好戲嘅人啊咁樣。咁跟住之後你可唔可以幫我即係做呢個 MV 嘅男主角咧咁樣？咁啊我唔知喎，你問下我老婆啦。我老婆話得就得㗎啦咁樣。咁啊 OK 啦。我問佢老婆嘅時候，佢老婆再覆我嘅時候，佢話：你未俾個期我喎咁樣。咁啊真係好好啦，即係唔使。答已經係即刻應承咗咯，佢咁啊咁其實我係諗啊，我好似我嘅一生即係都冇乜點樣去即係俾個榮耀我爸爸，因為我爸爸都係好艱苦咁啊，聾人喺即係喺呢個世代時代裏邊做嘢，其實好多嘅即係不公平啦，即係咁啊，跟住之後我覺得我爸爸又咁辛苦，即係養大我同我細佬啦，咁啊我好想做一樣嘢，係好想去俾佢知道我愛佢啦，第一，第二好想俾佢知道係即係就算佢過往佢覺得有陣時喺我哋身上邊有啲決定係佢好後悔嘅，即係將我哋擺去兒童之家啊各樣嘢。但係我其實而家回望睇，其實係好彩爸爸咯，即係去因為佢聾，佢又唔知點樣照顧我哋。但係好彩我都係喺兒童之家裏邊成長咯。咁我所以好想參加呢個比賽嘅時候咧，第一就係話俾佢聽，你唔好即係因為過去嘅嘢而係我哋咁即係而唔開心咯。咁啊其實我都好多謝佢，我好想俾佢知你個女都係做緊佢自己中意做嘅嘢，唱歌咁樣，即係佢可以喺電視睇，雖然佢聽唔到，但係佢可以電視睇到嘅時候會好開心。咁啊第二樣嘢我就覺得我好想將我嗰個生命故事去多啲人分享俾多啲人知咯。因為以前我過往都會有學校去分享嘅，但係咧好多人會話翻俾我聽咧，就係我覺得你嗰個分享好即係鼓勵到我啊。咁我講完之後我就覺得，原來我嘅經歷可以鼓勵到人嘅喎。咁我都想鼓勵更加多嘅年輕人或者係過往同我一樣差唔多呢啲嘅經歷嘅人，話俾佢聽，其實你過去嘅就留翻明天啦。即係你而家將來嘅時候，你一定會行得係更加好咯。即係我都可以咁樣去做，我咁卑微到一個點嘅時候，我都做到嘅時候，你都一樣可以做到咯。咁我就好想就藉住呢個中年好聲音嘅時候咧，可以去參加俾更加多人去認識咁樣咯。其實呢個經歷咧都同你隻歌係點題㗎？即係我聽你頭先講嗰樣嘢，講爸爸嗰樣，其實都係同你隻歌咧係 match 㗎。咁大家一定要去聽下《不散之筵席》啦，跟住通過呢首歌咧去了解車仔背後嘅故事。都希望你多啲唔同嘅歌曲可以俾多啲觀眾去聽。同埋我知道咧呢隻歌咧係高浩正去作㗎喎，係咪啊？唔止作啊，填詞作曲同埋監製都係佢啊。我成日都話樂壇係欠啊高浩正一個交代㗎。所以咧大家都咁話。今日我哋好唔容易請到車仔咧，所以我哋今日真係要聽佢唱下現場版好嘛？好，不散拎住支咪嚟唱先。好，拎住支咪，我哋嘅小編咧就幫我哋揾伴奏出嚟。啊，又唔該啊！未
出生，話說已有記憶，內愛意烙印每個意識，千個世界待你我去尋覓，這幅畫任你一日嘗食，大個了負責某個角色，自信了仍偶爾會忐忑，都感激共你的相識，編寫的記憶，沒路燈也看到初心會發生，哪怕會發生，若有愛便無盡可能，變不枉此生。一個人如何來到世間，一個人如何橫跨時限，太精彩但已夜晚，太想講但已在晚間。一個人如何懷念世間，一個人如何能不停站，勇敢的遊覽，手牽手回憶在緊璀璨。就已變了昨天，你再見就已到了這天，不散還散的盛宴，留下無盡懷念。一個人如何來到世間，一個人如何橫跨時限，太精彩但已夜晚，太想講但已在晚間。一個人如何懷念世間，一個人如何能不停站，勇敢的遊覽，手牽手回憶在舊璀璨不散，你遺忘這一切，不再孤單。能夠折返100年如銀河一瞬間，要一起直到傍晚，要交織在永恆空間。掛念隨時能夠折返100年如銀河一個站，勇敢地遊覽，有生之年的微笑太耀眼。多謝。哇，好好聽喎！好好聽啊！如果大家想睇 MV 嘅話咧，就喺 YouTube 嗰度睇啦。我頭先咧第一次阿車仔喺我耳邊唱呢隻歌啦，咁我聽得多咗好多嘅，即係你大個咗之後，你有自己嘅責任啦，跟住咧最後係想個副歌就係講一個人點樣可以咁好咧，其實係大家一齊嘅，即係嗰個意思係啦，即係唔係一個人咯，係所有嘅一齊咯。同埋係做有時有啲離別，我哋係唔係淨係而家就咁分開咯？我哋到時即係將來其實都可以有機會再。佢隻眼已經有少少眼濕濕啦，你睇下佢，唔係因為近排我都有啲即係屋企人有人過身，咁除咗我要去學習點樣面對，我都要教我啲小朋友點樣面對咯。咁我好感恩，好彩有呢首歌喎，又咁啱喎。係啊，跟住之後我個仔咧係我得11歲，我同即係爺爺走咗啦。我同爺爺相處咗11年嘅啫喎，咁樣咁跟住之後咁我話好似嗰陣時我媽媽唱嗰首歌咁樣咯。到時我哋不散筵席啊嘛，到時會再見咁樣，阿仔就會自己拎嚟喺度聽啊咁樣，咁佢自己一個安慰咯。咁我又唔使特別解釋好多，咁佢都安慰到佢，咁我都覺得係好感恩，又有呢首歌可以唱到出嚟，又可以安慰到我仔咁樣。係啊，係一個療愈係，因為其實去到我哋呢個年紀啦，或者再經歷得最多呢啲，再大過我哋少少嘅年紀咧，其實我哋呢個年紀你都要面對㗎啦。爸爸媽媽開始冇以前咁精神啦，身體開始有啲亞健康嘅情況，或者已經有一啲係已經有一啲病痛嘅時候。身邊有啲朋友係啦，雖然我哋而家呢個年紀都叫後生，但係真係好多朋友真係都有走咗。所以呢隻歌係非常，我覺得好啱我哋去聽咯。所以係會療愈我哋心情嘅一首歌嚟嘅。